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黃啊。咁今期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單位咧係一個南北對流嘅大單位嚟嘅，142平方，4房2廁啊。咁先嚟入門處呢邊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入門口呢邊係已經配咗一個智能密碼鎖喺呢度噶啦。呢邊收納櫃同埋鞋櫃呢個位。咁佢門後面咧就有一個生活陽台喺呢一度嘅。生活陽台嘅呢個大細咧，可以喺呢邊係擺洗衣機啊，喺呢邊洗衫晾衫都冇問題嘅。採光面都唔細嘅。再過翻嚟呢邊飯廳呢度啦，飯廳呢度就擺咗一張6人嘅長餐台喺度。呢邊整體嘅一個空間啦，佢呢個係一個橫廳嚟嘅。過嚟呢邊就係廚房啦，廚房一個 U 字形嘅間隔。抽油煙機、煮食爐，咁呢邊咧係配咗一台洗碗機喺呢一度嘅嚇。咁唔中意洗碗嘅朋友嘅話就方便啦，喺度一個單水槽升碗啦。有明窗喺度，喺度雪櫃位啊，到時都會配一台3門雪櫃喺呢一邊嘅。咁客廳呢邊啦，咁佢整個開間嘅話咧有7米嘅一個開間嚇。呢邊有張長梳化喺度啦，茶几。一台55寸嘅電視機，出嚟陽台呢度啦。呢邊陽台嘅大細都好長嘅呢個陽台。咁佢呢邊就南向啊，望呢個山景嘅，都幾舒服嘅一個景觀嚇。望到呢個綠油油嘅一片啊。再入翻嚟呢個休息區呢邊啦。過到嚟呢邊第一個房間。呢個房間嘅大細一樣咧，可以做一個房間可以擺5尺床都冇問題嘅。呢邊公共衛生間嚇，鏡櫃、洗手台、馬桶、淋浴區，好大嘅一個空間。嚟到呢邊第二個房間，一樣擺咗張5尺床喺呢度，有個衣櫃係3邊落床嘅。呢邊第3個房間，咁呢間房會大啲，呢度有個衣櫃，3邊落床。咁佢呢間房係可以望到一個山景嘅。再嚟到就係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呢邊擺咗衣櫃喺度啦。咁佢呢度咧係一張6尺床嚟㗎，空間好大，3邊落床啦。呢邊仲有咁多嘅一個活動空間。主人房呢度一樣都係南向可以望到呢個山景嘅。咁佢呢個戶型咧一樣啦，有一個超大嘅浴缸喺度啊！呢個套間入面鏡櫃，2個洗手台。咁呢邊呢個係企缸位嚇，隔離呢度浴缸，一個大浴缸喺度。呢邊馬桶、飄窗台，2扇嘅明窗，成個採光都唔錯㗎。咁而家呢一個單位咧，放租就係5800一個月嘅，係啦。到時都會配晒全屋嘅呢啲電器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係有對呢個南向南北對流一個大單位感興趣嘅朋友，可以 call 我攞更多嘅資料嘅，或者關注我我會分享更多嘅樓盤資訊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